我哋帶我媽遊巴生揾美食任務。繼上一集介紹過嘅巴生市區同埋白加利花園呢，呢一集嘅內容更加豐富。我哋將會嚟到Pandamaran同埋巴生港口食遍呢度嘅特色美食。邊有攣味，又有啲海鮮嘅鮮味啊，半肥瘦，好似幾靚啊！食到要回味，10年嘅回憶都翻嚟啦。呢幾日咧，我食得咁多嘢，邊樣令你最印象深刻？特別啲嘅我就係記得呢再介紹巴生必買手信，最後仲有壓軸表演啊！嚟到Pandamaran絕對唔可以錯過嘅咧，就係呢間搖搖冰啦！呢度除咗出名搖搖冰咧，聽講連佢嘅炸雞都好好食嘅喎。等我哋嚟試下先。炸杯隻炸，nice。你估啊？估唔估到咩口味啊？番薯，我見到有番薯啊！估啊！寶寶隻炸，我咯，寶寶隻炸口味啊！紅豆冇咗。我睇個樣好似唔甜咁樣，佢比我想象中甜，因為佢啲雪啊好縮㗎。其實好得意嘅，佢將成兜嘢放喺嗰個冰箱入邊，佢唔會溶嘅喎，佢真係畢出嚟咁樣，都半溶嘅狀態，但係又唔完全溶嘅狀態咁樣喎。幾得意下嘅，個口感都唔錯，你試下。試下。會靚嘅。有椰奶，有嘢，啱我口味，有冇飲啊？好飲啊，好飲。豉炸雞，你食雞髀咧，最緊要用手食。其實啊，我頭先飲緊嗰杯水咧，我俾個炸雞味啊串入嚟，好香啊！頭先係香下，有啲鹹，偏鹹。其實呢啲就係以前喺街邊度賣炸雞嗰啲檔咁樣嘅嘢啊嘛，不過整得好食啲啫係嘛。想食下，我都好食啊！你試下。食嗰陣要諗到勁格啲。勁格啲好唔講。蝦成蝦成。嚇！食到要回味。回味。其實你睇佢有雞肉絲，幾做絲嚇，會唔會炸到佢乾柴？咁呢個炸雞好食啲定你嘅炸雞好食啲啊？我應炸嘅雞啊！啊！嗰時時啦，時啲嘅Pandamaran大街其實就係一條美食街，無論早市或者夜市，呢度都有好多道地嘅美食攤位，所以當地人同遊客咧都中意嚟呢度揾食嘅。今日咧，我哋就試下呢度出名嘅亞煲蝦麵。除咗蝦麵，佢咖喱麵睇上嚟都非常吸引。我睇下咖喱麵掂啲，定係伊麵掂啲咯？咖喱麵，佢有啲堪喺度啊！呢啲係豬肉片啊！腐竹係嘛？唔係腐竹嚟嘅，我睇咗，我腐竹。買又想老點喎。叉燒魚餅，好似仲有蛋添喎！麵皮加蛋啊嘛！哇！好似我食過咖喱麵，係亞煲之餘，仲有加蛋喎。試下個湯先，佢有好重嗰個椰漿味，係幾香下，熱辣辣嘅。好熱啊！一下一手飆晒水。亞煲啊咁啊！係咯，亞煲因為佢又熱又辣哦。我覺得係幾好食。其實你睇佢嘅湯啊，喺木頭啊，跟住佢香叉燒，普通嘅叉燒，你係一個食到幾開胃嘅嘢，因為呢度好有氣氛啦。呢個係佢嘅招牌啊！誒，個湯有啲想試便拎蝦麵喎。辣到啊！係咪好熱啊？係辣到，辣覺得有少少便拎蝦麵咁嘅風格嘅湯。便丁蝦麵定係便丁福建麵啊？
蝦麵咧點解人係唔叫蝦麵㗎？都睇個辣味好攻頭啊！哦，所以佢係蝦麵嘅味道啊！係啦，我覺得係係有嗰個烘菜啊！蝦麵一定有烘菜嘅咩？便拎蝦麵有烘菜啦，真就好似係。KL板麵有薯仔菜咯。本地蝦麵都係有好菜㗎嘛。我諗住蝦麵就係大蝦麵，真係蝦麵嚟嘅，係拎蝦麵，拎福建麵啊！你話？電鈴福建麵、KL蝦麵，每食一啖就咳一嘢。我覺得好食啊！佢打家蝦麵係幾粉咧，係冇成個浸落去，所以嗰個伊麵就係好脆。好食啊！我覺得幾滿足。不過係蝦麵嚟嘅，覺得都幾好味。我食過咁多都係覺得就 OK。嗰個咖喱咧好特別嘅味道，食得好舒服。你濃得嚟佢就唔會話有好重嗰啲咖喱粉啊，嗰啲咖喱香料嘅味道。食咗你都好清好順口。所以呢度係一個瓦煲蝦麵，一個瓦煲咖喱麵，兩個都有加蛋㗎，佢個特別咯，兩個都有加蛋。再試埋佢嘅鵝精，我驚食你個粉，你個粉正正。呢個就係食咗啲粉味，有啲薯粉味嘅我哋。咁啊，就係我嚟嘅咩？唔係大拉嘅，細粒嘅，都細細粒嘅我。多多薯粉，仲有少少脆，蛋味都有，不半。啱啱過關啦！呢度嘅糖水咧有綠味、白果同埋龍眼，但係啊，原來啊，佢嘅湯啊係一模一樣嘅係糖水。好似呢個嗌白果咧，就齋白果同埋一啲絲好似阿嘉咁樣。因為綠味咧有多唔同嘅嘢啦，有龍眼啦，有鵪鶉蛋啦，有啲雪耳之類嘅咁樣嘅嘢，所以嗌綠味咧其實係抵啲嘅，多料啲。白果又齋白果，龍眼又齋龍眼，個湯底一樣，同埋價格係一樣。飲落去都 OK 嘅，清清地咁嘅味道咯。阿食神有咩意見喎？我覺得咧，我就一路食，我覺得呢個都會食啲大大少食。而家唔中意食啲大餐廳㗎，而家中意回歸小食啊！啲大餐廳啊，得個味嗰啲嘢。既然係咁，我哋朝頭早咧又再次嚟到呢個美食街，發掘其他靚嘢食啦。其實我哋住嘅地方咧都離開度唔遠，所以咧係幾方便嘅。早市嘅檔口同夜晚咧係有啲唔同嘅。我哋首先睇中嘅咧就係呢檔蘿蔔糕啦。幾香下，佢嘅蘿蔔糕咧會好硬嘅嗰種咧，不過咧佢都唔係嗰種，因為有一種咧係腍腍，跟住係煎到窿窿嘅。佢呢個咧就每一個都有一粒色嘅，跟住仲有啲菜脯咧，所以咧係幾香嘅，我覺得唔錯啊。如果佢再燶少咁樣啊，好似會香啲。咩啊？蘿蔔糕實實粒粒。係啦，你中意實嘅，我會中意腍少少。中意啊，燶啲，再鹹少少，燶少少。每次見到油炸鬼咧，都會不期然咁俾佢吸引，而且呢檔咧仲係現做現炸嘅。大條下咧，油炸鬼新鮮炸出嚟，好似好腍。脆之餘仲有綿綿地，咪 soft 多 soft，因為有啲成個脆嘅，你入邊全部乾乾嘅嘛，呢個入邊就係腍，出邊係脆。可以炸得咁好喎，豆腐，有我食過豆腐嘅炸鬼，佢炸龜咧咁樣啊，但係佢好脆嘅，呢個都 OK 啦，夾種。有個香味，幾好食啊！
幾香，唔會太油，又唔會太乾。覺得你炸得唔錯啦，冇炸過嚟。睇你樣你合格啊！嚇？好食啲肉咪好腍滑，喺出邊咧又脆，出邊要脆。兩溝，兩我哋溝一件一溝啊。兩溝咪係啊，係溝到一件。要油炸鬼，梗係要配個 B 啦。 OK 喎，其實幾濃厚，幾過下。佢濃得嚟有時又清清地咁。個 B 我哋好濃啊！咁係咪 Glen 嘅個 B 係唔會令人失望嘅？係啦，普通都唔會令我失望。我失望嘅咧係啤嘅。嘅啤嘅令你失望啊！落力。攞啤係兩拉，我中意呢啲叫做咩啊？海南嘅。其實嗰日係我呢啲人影開個 B 啊，響巴西飲個 B，其實都幾。因為有兩間係名店，嗰之間係路邊檔啊。佢都有佢嘅水準。呢個就冇用喎。所以你晨早喺度啊，嘆杯茶，嗌下啲嘢食啊，會覺得好過癮啊！成條街啊，太多嘢揀咗，然後檔與檔之間啊，好分散啊。萬一你又想食雲吞麵，又想食蘿蔔糕，係啊。嗌過嚟啊！你睇中啲咩？你嗌過嚟。但係條街好長啊，有啲嘢檔好遠啊。呢個茶都好街味㗎，我同你講蘿蔔糕呢個佢又識講。原來呢度咧都有一檔搖搖冰喎。之前第一次食搖搖冰咧，覺得好好食，而家梗係都要試下呢一檔啦，有好多口味。硬豆冰，銀豆又有冰，硬豆未熟到，佢呢個水草冇嗰個大頭，難熟啲，都好飲喎，好飲啊！好飲喎。佢嘅紅豆唔會好甜，跟住佢就有嗰個紅豆個粉粉個味啊，跟住佢嘅冰沙啊，真係好幼喎，好 soft 嘅嗰種啊。有啲紅豆沙冰咁樣嘅感覺，最緊要佢又唔會甜，好舒服啊飲到。食神有冇講翻兩句咁啊？我都唔飲呢啲嘢。你唔飲呢啲嘢㗎？好大嘅，你冇個度我咧。寶寶仔仔都係咁啦。嘢大，好彩。好彩啊！想硬啊！就我哋咪飲咗寶寶仔仔嘅搖搖冰咧，做咩突然間唔飲咗嘅？見到佢白白色啊，好飲，好酥。冇錯，紅豆冰啊！我即係個。可能寶寶仔仔你中意咧。你嘅冰沙係好綿係好綿。哦，其實我哋已經食得好飽噶啦，點知經過呢一檔阿邦咖喱，同個檔主傾咗幾句，結果就買咗一邊嚟試下，點知咧佢送俾我哋喎，佢送俾我哋試，我問你有冇試過？佢送一個厚嘅，我哋買咗一個薄嘅，話送一個厚嘅俾佢。Boleh try. Nanti juga apa boleh datang. Sekitar pukul 9 sampai 6 petang. Hari-hari ada. Hari-hari ada. Ah, Okey, thank you. okay. 你叫我做咩咧？自己咁就2蚊，跟住 free 個厚嘅俾你。我媽做外交部長，所以有得 free。呢個咧煎得燶啲，幾脆下。佢料咧就唔係好多，淨係得花生同埋糖啫，普普通通咯，冇咩特別啊，其實真係比較少料。其實呢嘅麵粉、麵包啲咁嘅嘢，直都係 OK 嘅。不過咧，衰在咩？料唔夠多。第二咧料就係佢嘅外皮同埋邊邊唔夠脆。嚟巴生梗係要食白骨嗲啦。今次我哋揀咗呢一間呢，係有傳統嘅碗裝肉骨茶，亦都有大家食慣嘅亞煲肉骨茶。一坐低呢，店員就會俾你揀你想要飲嘅茶。呢個呢，就係傳統古早味嘅小碗裝白骨嗲，佢有濃郁同埋比較少量嘅藥材湯汁，同埋一大塊自選嘅豬肉部位，就冇其他配料噶啦。另外呢，就係我哋比較熟悉嘅亞煲肉骨茶啦。就有比較多配料同埋湯汁。半皮瘦，好似幾靚啊！有啲腐皮生菜、豆腐卜，同埋啲冬菇、蘑菇。有啲大嘅。試下個湯，
好濃啲夾夾地啲葱，好重香料。嗰湯真係好濃，其實同其他嘅煲底啊有少少唔同味啫，應該係唔同嘅藥材啦。但係佢真係有少少澀澀地嗰個味。試咗佢個湯嚟，一試下係豬肉嘅。佢嘅豬肉咧就嗰種啱啱好，佢唔會講話好腍嗰隻，超彈咁樣啦。超彈肥肉咧就唔會話死得唔腍，啱啱好。味道咧嗰種 OK 嘅，我係糖啡第啲咧澀咗少少咯。所以佢係香濃嘅，即係豬肉煲到啱啱好，真係幾唔錯嘅。好啊！呢個大骨擺到好似啲正啊，好試下湯先，睇下呢個湯係咩味。呢個係汁唔係湯。好似係有啲澀澀地嘅嘢，不過係濃啲。呢個叫汁，呢個叫湯。呢個係大骨，係咪有啲入口即溶咁嘅樣啊？少少，冇話溶晒，有少少似炆豬肉。睇幾多個咧？樽喺度。我食嗰嚿冇肥嚟啫啦，你睇你備用咁食，你切多少肥嚟啫？你食下。梗係啦，梗係要似啲精髓啊！又好好地咁品嚐佢，嗰一種好 girly 嘅感覺，有時真係好 girly 啊！有啲肥油。咗打冷震啊！呢個冇俾我打冷震。我講你食啲㗎，食啲豬大骨啊！你唔食嗰皮，你就等於唔好食。就係我想象中咁入味咯，佢唔似嗰啲鱸魚豬肉入味咯。我呢度中意啲豬皮啊，啲豬皮先正係好嘢嚟㗎。咁佢豬皮掂唔掂啊？掂，骨膠原啊！有豬肚。豬腸嚟啊！啲豬腸好似冇乜鹹鹹喎，浸嗰入苦啊！咁你中意呢個細煲嘅啦，定係中意呢個亞煲啊？嚇？呢個係單條。唔係太豐富啦，因為呢個多料啲，我哋食慣咗啲有豆腐幫有菜啊，呢個淨係得汁同埋豬肉啫。不過食佢單肉，我覺得呢個好啲。除咗碗裝同埋亞煲咧，呢度仲有乾嘅肉骨茶同埋豬腳醋。喺我哋未到下一站之前，撳個 like 嚟支持下，呢個小小嘅舉動對我哋嚟講係好大嘅鼓勵嚟㗎。喺 Klang 呢度咧，會塞車咧，就係因為有好多呢啲 lorry，你睇好多大 lorry 行緊去個巴生港口度。我哋而家入去巴生港口，腳車都快過我哋啦。有隻狗仔喺度擋路啊！我哋嚟食海鮮啊！你知唔知間嘢叫咩名啊？巴拉媽，中文呢？巴拉媽，好似講錯。巴拉媽，費拉媽。提到巴生美食，我問咗好幾個朋友同埋當地人，幾乎每個咧都會推薦呢一間食海鮮嘅。點解兩隻？同啊，本地同埋呢個印尼，一樣嘅。印尼係。得。海鮮做超級大嘅啦，我間冇煲到隻。喺呢度咧，可以一邊食海鮮一邊睇海景。終於開咗啦！哇，開張啦！好清甜，透心涼。椰子好唔好飲啊？好啊，清甜。有冇笨登味啊？哦，冇咩？我飲到好似有嘅，呢你個就飲多一啖試下。椰子味啊！是嘅。我隻好多料啊！鹹蛋、皮蛋、蝦、嗱嗱有魚。好清甜，鮮味，大蝦。哇！個蝦好彈口爽滑，但係又冇好十分，冇咩甜，冇咩十分嗰個蝦嗰個味。不過口感咧就好好，有口咁啦。都加咗啲皮蛋啊、蛋啊，冇加分啊。我中意有鹹蛋，
又加分，皮蛋都好食，好香個薑葱味啊！你食到一種你食開覺得好舒服，好暖胃啊！係咯，好暖胃，落大水食粥係咪好爽啊？又暖胃，跟住又有啲海鮮嘅鮮味啊！所以你食到好似好開心咁樣啦，開唔開心啊？開心啊！菜我都唔怪得咁多人介紹啦，好多酸辣定係酸甜啊？酸辣，頭先佢食到酸甜，酸甜多啲啊！個汁唔錯啦，幾濃啊！雖然佢係酸甜，但係我希望佢係酸辣，下次係酸辣。酸辣應該好食啲。有啲汁，好野味啊！好難教啊！都幾鮮甜嘅，不過個蟹好似硬咗少少啊！蟹肉應該係講嗰個肉係實啲啊！實肉咪好啲，呢個係人哋蟹佢個實啲。如果本地蟹咧，啲肉就唔腍嘅。你哋攞嚟試緊嚟，實啲啊！爽啊！爽啊！硬啊！本地蟹咧就啲肉唔爽。呢個印尼蟹幾多錢啊150溝一 K，覺得鮮甜度好似仲爭咗啲啊！不過肉質係 OK。你食蟹蓋啊？食，蟹蓋好正㗎。嗰係而家俾公嘅你咪冇得食蟹蓋啊？係咩？知喎，冇蓋，都冇蓋。蟹蓋掂唔掂啊？佢少啲嗰個蟹膏，其實我唔係咁中意酸甜嘅味道。嗯，不過呢度得一個有汁嘅啫。呢個唔係酸，有一啲酸甜咧就好酸又好甜，呢個係直頭係茄汁。佢好似呢個，尤其我哋食嗰個蟹膏嘅鮮味啊，一種酸甜嘅味會冚過去啊，冚過嗰種蟹膏嘅鮮味啊，或者蝦膏嘅本身嘅味。所以咧啲蝦膏蟹膏咧，你清蒸就係最好食嘅蝦膏啦。如果你去點麵包啊、浸麵包啊啲，你有汁，因為佢得呢個有汁，不過佢都唔錯啦。喺巴生除咗中餐，仲有好多好好食嘅印度餐㗎。離開班德馬蘭冇幾遠嘅班德布基定伊呢，就有呢一間 Chendol and Rojak 啦。睇呢個好出彩啊，好靚啊！呢個唱波嘅，有紅豆啦，有呢個包粟、箭椒，紅色嘅沙公，有啲大紅豆，青松仔啊，好食啊呢個！尤其而家啊，大熱天時食呢個，哇，好涼爽。我媽話係正宗嘅 Chendol。嗰個免費平啲，因為你問佢有唔有奶啊，你唔食奶，跟住佢講啊呢個係散單嘅啫，冇奶嘅。你唔信咧，我就整一碗細嘅俾你試嘅，一碗細。都係又係冇咁多嘢嘅，淨係咁樣少少清清淡淡嘅啫。佢特登整 Kurang Manis 俾你啊，佢講。差唔多啱啱好嘅 Manis，即係食到正宗嘅正到味道。幾十年嘅回憶都翻嚟啦！都 OK，都唔係我想象嘅味道，加多隻酸味咯。有啲我唔中意嘅香料，個香葉係咩？人哋中意啦。有啲薯仔，仲有啲炸嘅，好似油炸鬼咁樣嘅。有啲脆脆嘅其他嘢，有蛋啦、豆腐啊，仲有啲黃瓜絲啊，呢個就係印度 Rojak。我哋都幾好食喎，諗住啲嘢腍腍啊，但係佢臨中啊，仲有爽爽脆脆咁樣喎，即係黃瓜絲又脆脆。我覺得佢醬幾好食啊，佢幾夠辣，辣到幾好食啊。係啊，呢個人口味啊，我幾中意啊。喺巴生飲食之後呢，唔好忘記呢度仲有好多嘢食係可以買返去做手信或者自己食㗎。第一間梗係呢個家喻戶曉嘅潘丹里約擊啦。
除咗噴丹口味呢，仲有芋頭、粟米同埋榴蓮。放喺雪櫃呢，可以保鮮3日。室溫嘅話呢，就係保鮮3個鐘。立噴丹貼翻去啦。立咁多啊，4塊仔嘅。你開箱啦！我哋呢就淨係買咗噴丹口味啫。你睇幾靚？佢果然同普通嘅噴丹擊係有所不同。有咩唔同啊？結實大嚿，跟住佢嘅 layer 分明。咩係比其他嘅噴丹機重啲嘅，所以價錢都比其他噴丹機貴1倍。咁呢個係結實之餘又鬆啲嘅，係好食啲。跟住佢又唔會好甜。食完想再食 premium 噴丹機。買咗中式甜品，梗係都要買下西式甜品啦。哇，咁大條啊！呢度最有名嘅呢，就係佢嘅 apple strudel 啦。佢咧就得一個 size 嘅啫，呢一塊咧就成咗細嘅盒咧就一個 combo set。但呢個唔係 apple strudel。係呢個唔係 apple strudel，所以問佢嗰個細嘅盒咧，細嘅盒已經同埋呢個 cream cone 就係喺個細盒啦。如果你 apple strudel 咧就要大嘅，一大嘅就可以收兩隻。我哋呢兩個人刨晒佢。Apple Top 開箱，哇！其實真係好大條啊！佢上高有一個 glaze。然後喺 pastry 咧就好脆，你唔小心用手撳起就穿佢咯。然後再一層 cream，然後再加一層 apple。咁呢個幾層嘅口感好唔好食啊？好食啊，凍凍地幾好食。啲 pastry 好 soft 咯，我都未食過咁 soft 嘅 pastry。其實強應該強喺 pastry 嘅 cream 其實冇咩甜，入口即溶嘅甜品。cream 係一種嗰種唔會流嘅 cream。係，如果你唔係而家食咧，唔係即刻食咧。咁你可以放 freezer， 放咗 freezer 之後咧攞出嚟1個鐘，不過你都係要 within 2日要食晒佢。唔錯啊，幾特別。再嚟試下呢度個手工包，除咗手工包呢度仲有各款嘅點心同埋糕點。呢度咧係冇堂食嘅，我哋見到好多當地人咧都會嚟呢度打包啲包點返去。食嗰個車。少爺豆漿飲咗變少爺仔。一杯好正常嘅豆漿。OK。食大包。哇！穿窿咗啊！喂，係咁樣㗎。哦。啊。係啊，如果咖喱麵包咁樣啊，咖喱。正啦。你哋執下咖喱汁。都唔錯嚇。不過又真係好難去拎到啲嘢嚟食。因為冇匙羹，乜都冇。係咯，似啊，佢咖喱幾香，不過一支揾都係匙羹啦。其實唔係佢有匙羹嘅，黑文係攞薯仔。個薯仔都幾腍下，腍咗入味，成隻雞肉好食啊！呢個其實真係啊，你食會麻煩啲啊。要攞翻屋企食。係啊，唔知佢係咁嘅樣喎，原來。係啦，你試下。OK，大家啲好唔錯下啦。咩薯仔當個雞？合格啊。OK 嘅個咖喱好香，不過我哋都係中意食我哋麵包雞。麵包雞好食啲啊，芙蓉麵包雞好食啲啊。係啦。3日2夜打生美食之旅，呢幾日咧，我哋食得咁多嘢，邊樣令你最印象深刻，或者你最覺得會好想食嘅，再食翻嘅？特別啲嘅，我就記得搖搖冰啫喎。呢個水幾特別下，雪又唔似雪，水又唔似水喎。係，仲有啊蝦麵咧，蝦麵。亞寶蝦麵。尤其是伊麵啊，伊麵。
我最印象深刻咧，我而家諗起嘅咧就係嗰個板麵。嗰個應該係我咁多人食到，我覺得有啲驚喜啊，有驚喜，跟住佢好好食，個湯還好飲，嗰個麵好滑好，嗰陣我中意啊，嗰陣我會想翻嚟試。嗰個咖喱麵咧就有啲印象嘅深刻啲。嗰咖喱咧就有個內地食過嘅咖喱咧就個特別啲，佢又冇話好重嗰啲咖喱香料嘅味，跟住咧佢又有咖喱嘅香味，佢嘅椰漿咧啱啱夠。嗱啊炒粥咧我幾十年都未食過，煲粥我就扮啦，尤其煲電話粥。我下次可以炒電話粥啊！係嘅粥咧，一攞到嚟咧，又聞到好香嘅油絲味啊！食落去咧又好順係啦，滗滗下咧，你又有發覺到有啲豬油渣啊、芋頭粒啊，滑到到咯！第日再生嚟食啦！歡迎嚟到呢個 Airbnb，一入嚟咧就我哋嘅大廳啦。大廳度咧有個靚女，嗨，靚女今日喺度過夜啊？過兩晚，我哋同靚女過2晚，呢度幾舒服下。其實咧有個電視仔，你有 TV 啊，Android box， 有個細細嘅食飯廳。我哋陣間咧就會喺呢度飲個下午茶。出邊咧就有個無敵 clam 景。花生景啊，因為呢度夠高啊，你睇晒出邊啲景啊，車水馬龍，誒，就係呢個陣幾得意嘅，你睇下，咪呢個係叫做貴妃陣，我想講嘅啦，我哋貴妃人知啦，你哋啲平民唔知嘅，呢啲唔係冇得掟嘅凳啊！有得掟你係，我哋做貴妃咧係冇掟嘅，佢咁樣用錯幾處，唔係貴妃，我哋係皇太后。貴妃同皇太后係嘛？邊個大啊？皇太后大，皇太后大細咁，你嘅太監唔好出聲。做咩事？我哋睇廚房，呢個就係佢嘅雪櫃，同埋我哋買嘅 Apple Strudel 洗片一整係全部都齊全，但係啲碗碟碟喺度，跟住好得意喎！你睇，你有呢度可以住到8個人嘅。3個燙斗，經歷可能燙唔切，整蛋機，2個 toast 機，水煲喺度，唔使煲水有水機啊！係啊，有水煲。你睇係幾多匙羹啊？做咩吹風仲收喺廚房嘅？係咯，吹風筒啊，廚房仲係咁多喎，好多吹風筒啊！你中意咩模得？我係開箱呢個，哦，吹風筒同砧板呢啲嘢放埋一齊，打邊爐啲嘢齊啦，仲有金鉸剪，睇唔啊有杯啦！Mickey Mouse 時候又好食好香，100大壽嘅杯都有。我喺度懷疑緊一個 theory，呢條友咧曾經咧有3-4間屋做 Airbnb， 而家賣剩一間，所以將啲嘢搬晒嚟呢度。如果唔係做咩咁多嘢啊？哇！呢個開箱啊，真係哇！你一開，哇好多嘢啊！我哋一立啲嘢翻屋企，有幾唔夠用啊？你睇連嗰啲溫柔啊，都好多罐，仲係唔同 brand 㗎。洗衫機，所以呢度俾你長住嘅，你可以同洗機。個熱水夠唔夠熱嚟沖個 B 嘅？你可以搞水溫嘅，跟住我哋嚟房度睇。都係有個雙人床，呢個係細少少嘅房咧，因為呢度咧其實可以俾你住好多個人嘅，所以咧佢呢度嘅位你睇，佢好多啲被鋪啊，毛巾全部喺度。嗱啲紙巾全部喺晒度。呢間咧係主人房，有2間廁所 ，rain shower， 乾淨啊，好多支牙膏。呢度嘅嘢咧就係多。哇！每間廁所都有3支牙膏，滿唔滿意呢2晚嘅住宿啊？住咗幾先？啊，頭先啱啱買嘅魚餅同蝦餅，我食緊個魚餅，魚餅好鬆嚟，聽到個聲喎。啊，好食，你一食啊？呃我咯呃緊我。係啊，仲有個大蝦餅，搞方面啦，係喎。又係咁脆，好似麻醬哥。呢個細佬哥就話好食啊！吹到 good
味道。 OK，做嘢得啦，結埋做嘢。屋主話呢度嘅游水池幾靚㗎，我哋就過去睇下。食咗咁多呢，都係時候做運動㗎啦。呢度的確係幾靚㗎喎，有一個大啲嘅 infinity pool 俾你游水，另一邊呢就係一個淺淺嘅池，俾你休閒咁睇風景。坐咗上去之後啊，你最浮嘅。係啊，你咁衝啊！先諗住你咁輕添，啫死肥豬啊！所以成個 B 面唔會腍腍，咪面啊，成個咪面，成個 E 面唔會腍腍。運動成雲吞 ，good good good。你喺度做咩啊？頭啦，做咩無端端響街邊洗頭啊？中頭獎啊！頭先啪，如果別喺食條街坊嘅就好。Apple，嘟嘟 ，Apple，嘟嘟。over 咗啦，over 咗啦。試下飲下睇有冇事。其實佢 sense 到嘅嘛，嗨佢。聽到你講嘢。1.3，一點三，3啲係食死人咯。一人食一 K 我哋，如果3。Just how much I have lost. Yes, I lost my mind the night they were playing the beautiful Tennessee Waltz. Why does the sun go on shining? Why does the sea rush to shore? Don't stay, no, it's the end of the world, 'cause you don't love me anymore. Why do the birds go on singing? Why do the stars glow above? Why does my heart go on beating? Why do these eyes of mine cry? Why? Don't stay, no, it's the end of the world. It's under when you say goodbye. Phong也得風也勁，白雲過山峰也可傳情。莫說水中多變幻，水也清水也靜，柔情似水愛共永。未怕光，風吹散了熱愛，萬水千山總是情，聚散也有天注定，不怨天不怨
但求有山水共作證，但求有山水共作證，但求有山水共作證。做咩工作證嘅？工作證，山水工作證啊，山水同但求有山水共作證，但求有山水共作證。